不行，来拿根烟，我真的不好意思這樣子，我幫你撳住佢，你冇捉佢住，超埋我轉嘢先，我唔影你嚇，你攞兩轉換啲水啊！有計經，珠江新城、廣州塔。咁喺廣州咧 ，CBD 地段入咗黑之後，就會呈現第二種物價㗎啦。我哋依家喺廣州大橋，今晚揾2檔2蚊雞嘅塞辣牛肉，大家食下。唔使走啦，就嗰度啦，堆到你睇嗱，標緊煙嗰度。今晚月黑風高夜，求其有一餐做佢塞辣牛肉。呢啲係咩嚟㗎？五花肉。呢幾錢啊？2蚊5。嗰啲咧，生牛肉啦，各10串啦。等下先。啊，佢都係臨時走佬咁嘅勢頭咯喎。陣間有城管嚟嗰陣時，邊走邊敲，我都開電動車跟住佢。平時會喺依個位做嘅都係，做到幾點鐘啊？1點幾？幾點鐘開檔啊？7點開檔，忙都唔想睬你啊佢。好似嗱嗰兩個咁整盒嘢，慢慢喺度吔啊嗱，嗰度海參沙啊嗱，喺代駕哥哥喺度整翻2串，好唔好食啊？很好吃啊！咁樣我真係燶啊！我等一下幾個你啊？咁好啊！喺度，哇！呢個胡瓜好似之前穿嘅喎，哇！味道好扎實喎，而且嗰嚿肉。現在大家好做嗎？不好做，現在因為出來應酬的人少啦，太卷了現在，而且很多這平台多，降級消費。各10串喎。好，有。呢個唔好咁熟喎。呢個你就係幾分熟？5成3成都 OK 啦。哇，濕辣牛肉就要嗰個面嘅，哇，好似鮮味。見有呢啲煙嗰時你就係。係啊，突然間。大哥，等一下，我在留用，你不要走。啊，不用，不用客氣。哎呦，我轉回給你，真的不行。哎，來拿根煙。我真的不好意思這樣子。加油，生意興隆。好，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咁樣食嗰一串嘢。係啊，真係。食落班。係啊，佢唔食我呢個係嘛？係咯。5分熟啊。好，唔該啦。呢個係正宗嘅嗰個醬係嘛？你調得難唔難呢個？試算先啦，唔好食呢串唔俾錢喎。可以。濕辣牛肉，好食喎！呢個味可以喎。原來廣州夜晚黑咁多姿多彩嘅。夜晚同日頭入唔同嘅世界啊嘛。開㗎，2蚊串，好正。而家佢嗰個亂度，我覺得咁對比起身啊，佢個塞辣牛肉靚過5花肉喎，好食過5花肉。睇下整串先啊，嗱，我影翻你啊嗱，好正啊佢唔係好辣嗰種，好頂癮嗰個味道，係咪好亂啊？好正。哇！你後邊個景好靚啊，街邊太多人血車啊！哇，好正喎！呢個塞辣牛肉，咦？又着翻燈嘅，廣州塔下2蚊雞塞辣牛肉。呢個整開嘅，呢度好食唔錯，你試下呢個位，好出面啊！呢個位好出面啊！味道幾好，唔會話好辣，但係好頂人。好嗰種嘢住食嗰種感覺，即係食一串都食一串咯。哎呀，多人咯，個個係圍住食塞辣牛肉㗎。我得未啊？我數好錢先。幾多錢啊？10串濕辣，10串45係嘛？同你講呢個價格，如果唔係做地攤都做唔掂。幾多錢啊？1萬可以賣幾多串啊？1000幾串啊？哇！你台車仔勁過好多實體店喎！哇！睇下佢呢個，哇！夜晚呢啲咁嘅串位值嗰啲空虛嘅機場碌碌嘅我，靚女5成好啦，最多過咗個亂度就唔叫濕辣牛肉㗎啦。煲平佢係啦，呢個要緊多啲。佢個醬幾好啊，味道。係啊！哇！燈越醬越犀利喎！係啊！
喎，哇！嗰邊就有嘢睇喎，無人機喎。數佢睇睇。呢幾日元旦可能無人機表演喎，睇下佢哋都幾過癮食到，正唔正啊？你啲話凍凍地整住呢啲都幾正啊，表。係啊，大家你唔好講，我幫你撳住佢，你唔好捉佢住，你唔好捉佢住，超埋我轉嘢先，我唔影你嚇。你放心，唔好搬住，唔好搬住，你唔好捉佢住。啊，係啊，好快走，好快，燒埋我轉先啊！係啊，打遊擊戰嘅嘢。哇！冇驚啊，冇驚啊！啊，佢捉你，我影住佢。客村最威都係呢兩檔噶啦，一檔係上橋，一檔係亂地噶嘛。都值得，值得。而家唔使用呢個啦，慳翻個啦。25蚊，好熱啊！下單先。哇嗱！可唔可以攞轉嚟換嘢飲啊？你攞兩轉換支水啊！得。有計經，有計經。有計經，有計經。有計過你嘅視頻係嘛？有拍過，我之前睇你嗰個咩去嗰個食嗰個咩食嗰個咩海鮮17蚊嗰個。 17蚊嗰個啊係啊，唉，搞到我都有啲想去啊。痕痕地係嘛？你搶唔到㗎，唔夠新法嗰間嘢。係啊，好難搶。嗰間嘢要夠新法去搶。可以交換一下。嚟，難搞。嚟。好。唉，嚟，換支水飲啊，換支水飲啊。去，辛苦晒。多謝大家。唉，正想飲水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幫你點贈嚇多謝晒。多謝晒。試下好唔好食啊？頭先我食咗幾串㗎啦。濕立牛肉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蝦花。蝦唔花。好食。2個半串嘅。好嘅啊，啲味道。可以。多謝啲水啊！係。嗱陣叫啲老鄉撤場啊，嗱陣走啊，係咪叫啲老鄉附近走佬啊？咁我哋陣間準備下一場㗎咯。去埋佢另外嗰檔睇下。我呢個兜我哋橋底又有一檔喎。是吧？多少錢啊12條2元以上。這個四川，嗱喺廣州大橋，一落嚟向海珠區方向呢邊，就已經有啦。我又試下2、3嗰個物價嚇，2蚊雞。呢度冇望火咯，比頭先比起身呢檔冇望火咯呢度。會唔會熟了一點啊？不會啊，我5成熟喎。有沒有吃辣醬的？有。辣椒不是放這裡吧？吃辣醬多的。太熟了。我呢個啲顏色係偏黃啲喎。試下呢檔咩環境？20蚊雞，哇！10寸。整嘅試下。呢檔明顯係熟啲，過火啊少少。呢個已經去到7成，咁實在唔係辣嘅呢檔，唔正宗。即係唔係我話佢呢檔應該都唔係湛江老闆嚟。唔辣嘅濕辣醬我都第一次食。係咯，唔辣嘅怪唔知佢落辣椒粉嘅。分啲俾佢大哥食。嚟，等這麼久咧，分金同位，來。來，不用，是我來，唉，真係嚇鳩氣啊真係。嚟。對啊，拍一下生活嘛。加上你的話，看到過你就很眼熟。很眼熟嗎？像我這樣猥瑣的人，廣州好少的喎。你食埋佢。我哋轉下一檔係嘛？去海珠區食。Later。好唔好彩啦！我哋上橋嗰陣時候，嗰檔海珠區嘅本來喺度擺咗㗎，走咗可能頭先上橋嗰個成本，一路趕完呢個趕上面橋嗰個，冇辦法啦，幫唔到你，試唔到味。但係點就經常都係呢3個位置嘅，分別係呢邊珠江新城過嚟嘅呢度，廣州大橋嘅尾段位，同埋喺二沙島下邊橋下邊。嗱，報告完畢。其實幾好食啲。